係做咩？考到鬼咁。又啱唔做乜嘢㗎？我冇考你啊，我肯啲注意下啫。頭先你有冇怕？依家又怕嘅喎。你唔知道你啲指甲喎，好似木咁硬㗎。木好。你仲唔知道你啲指甲真係好硬㗎嘛？你自己咬咬你睇睇咯。好啦，你幫我壓啦。好啦。因為費事隻手冇要得我。咁又得喎。咦，我其實得好嘛？只不過是我冇佢啲咁靈活，同佢啲對比起身差，你就覺得我襯冇好。咁你先知？咁你先知？真係冇呢啲主見喎。有啲係中國特色社會。咁你冇話要想？咁你起咁早做乜嘢？又咪喺度玩手機啲嘢？